Hello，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今日嘅視頻咧，帶大家過嚟行行水蔭路嚇。咁啊，呢條係廣州非常之出名嘅一條路啦。咁啊，今日帶大家去重溫一下，帶大家過嚟睇一睇有咩變化。然之後，而家所在位置係先烈東路。咁我喺邊度出嚟呢？其實我係喺後邊睇到啦，呢一個叫做沙河頂地鐵站，啱啱行出嚟嚇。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出發啦。今日咧陽光好好啊，跟住咧時間嚟到咗4:41，28度，好熱啊！咁啊，接近5月中旬啦，咁咧廣州進入呢個盛夏啦，咁咧所以就呢邊嘅天氣咧就會變得越嚟越熱噶啦。咁好啦，嗱呢個位置咧就係先烈東路咧同呢個水蔭路嘅交界處嚇。咁啊嗱，我哋面前呢一個凱旋門啦嚇，我哋一陣間過馬路咧，影個正面俾大家睇下啦。對佢咧應該都好熟悉噶啦，我相信咧有唔少觀眾咧，作為廣州老街坊，對呢個凱旋門咧肯定係非常之有印象啦，或者講無人不識噶啦。咁呢邊咧其實有個最大嘅問題係咩咧？就係大家見到啊，交通咧相對嚟講比較混亂啲啊，因為咧會有好多嘅嗰啲叫做電雞啊、拉貨啊咁一紮紮嗰啲車咧，做咩咧喺呢度穿梭？因為前面咧就係叫做沙河頂啊，批發市場啊。OK 嗱，我哋先睇睇呢個。19路軍抗日陣亡將士墳場嘅呢一個凱旋門，呢度係重點文物保護單位嚇。咁我哋今日咧應該咧就唔會去呢個叫做紀念園㗎啦。咁但係咧我哋咧會去行晒成條水蔭路啊！犀利啊！呢個門攞個遠景先碧血丹心，比較曬啊！今日OK 去讀一讀佢嘅歷史啦。位於呢個先烈中路同埋水蔭路嘅交界處嚇，建於1933年。咁係以花崗岩咧仿古羅馬嘅叫做記公式嘅一個建築嚇。好。呢度就溫馨提示啊，咁啊唔讀太仔細。OK 啦，咁我哋行過嚟呢度之後咧，其實我哋咧要過翻去對面馬路嘅，咁所以咧，做個10秒，行快啲先。千祈唔好嫌呢度交通混亂啦，因為咧冇辦法嘅。就喺沙河頂隔離，咁你冇辦法去控制嘅，因為咧有好多嘅批發市場啊，咁好多人咧喺度揾食㗎，咁所以咧有好多人咧車貨啊、車出車入啊，咁我哋叫做廣州嘅拉布布啊，即係呢度可能見得唔多，但係咧我哋去到海珠區咧，你係見到好多㗎啦，就係每個人咧呢種一部電雞上面咧一車二車貨啊，跟住咧。中大嗰邊布匹市場係1卷2卷布啊，所以咧我哋叫佢做廣州嘅特產拉布布呼應翻咧我哋一個潮玩個公仔角色辣布布。OK 啦，咁我哋繼續出發啦，行一行水蔭路嚇。
嗱喺呢度不遠嘅地方咧，係有一個叫做黃花崗烈士陵園㗎，咁咧就同呢度兩個地方咧，其實可以連埋一齊去睇啊。不過咧今日啊，我哋嘅行程咧就冇安排咧去陵園裏邊，咁啊所以咧我哋就淨係行街啦。嗱咁呢邊咧，相對嚟講啊，特別係靠近呢一個先烈鐘樓呢邊咧，其實就相對會比較地唔似廣州啊。我點解咁講咧？因為呢邊咧比較多過嚟做生意啊，咁所以咧就會見得到咧環境咧可能就唔係太市區嘅樣子啦。咁我咧就喺度嚟之前啊，咁查咗下啲歷史嘅喎。個歷史咧就話呢度咧其實咧算係廣州嘅第一代文藝勝地喎。因為咧水蔭路咧其實喺最早嘅時候咧。應該係20世紀90年代初嘅時候咧，呢度有第一個現代舞團啦。咁啊叫做廣州消失的798啦，即係網上俾佢嘅名啊，呢個叫做798。我哋知道應該喺邊度？應該係喺北京嘅嚇。嗱呢度咧行入去咧就係呢一個烈士陵園啦嚇。呢個係19路軍嘅烈士嘅陵園啦，咁我哋就唔行入去啦。咁咧就話呢度咧係屬於係中國咧舞蹈家嘅搖籃啦。然之後咧又有好多嘅關於文藝嘅東西啦，譬如話中國唱片廣州公司啦，咁啊仲有好多嘅一啲廣州畫院啊等等呢啲藝術相關嘅一啲嘢咧。都喺呢度嗱，說時遲那時快見到啦，對面寫住中國唱片啦，嗰棟樓。咁咧仲有武服一條街嚇，以前，而家有冇咧我就唔清楚啦。咁下邊中國唱片下邊咧都係賣武服嘅喎，幾犀利。不過咧就世界變啦嚇。中國唱片咧，我哋都見到啦，上邊咧寫住招租啦。咁啊，亦都有個灰色嘅牌，應該叫棕色嘅牌咧，寫住廣州話劇中心啦，13號劇院啦，仲有呢度又睇到有雜技團第一劇院啦，雜技團第二劇院啦，廣州歌舞劇院藝術中心啦。廣州歌舞劇院嶺南劇場啊，哇！咁多呢啲同藝術相關嘅嘢啊，犀利！好啦，我哋過馬路先。過返嚟呢邊咧睇下啦，文化沙河藝術情懷啊！呢度有個大灣雞壁畫喎，幾靚！咩啊？飛雞啊，巴雷雞啊，蘑菇雞啊，哇！黃金比例雞啊！仲有咩啊？闖禍雞啊，仰天大笑雞、葉問雞、閃閃雞、金雞，仲有呢隻咩團團雞又可以喎。呢度咧係廣州畫院啊，睇條路幾靚，幾舒服，好有意思喎。
嗱，咁我哋咧要往水蔭路行啊！唔理佢啦，我哋繼續往前行先。我感覺咧，我個地圖個定位咧，好似唔係好準咁啊！嗱，咁地圖顯示呢條咧叫水蔭橫四街。咁嗱，馬上咧，我哋要轉落去水蔭橫二街。OK， 啱先嗰個位置嚇，好多雞嗰度咧叫做沙河頂新一街。咁我哋當然咧係要沿住主路行啦，係嘛？嗱，我哋就會喺前面呢個路口咧轉落去啊。嗱，媽咧嗰代人咧，其實就話好怕嚟水蔭路啊，但係咧其實我自己咧就好少話真係咧會走過嚟呢度，咁啊所以咧其實就冇咩太大嘅感覺啊。但係咧以前聽阿媽咧隻口述啊，就話咧呢邊咧就好邪啊，唔好成日嚟啊！冇咩事，唔好行過嚟水蔭路啦嚇。咁其實我又唔覺喎，我覺得冇咩問題啊。咁以前阿媽佢哋咧就稱呢個地方叫19路軍墳場啊。咁我而家咧大個仔就知道啦。咁其實佢係屬於19路軍烈士陵園嚇。咁我哋面前行住正對住呢個位置咧，望落去就係水蔭路啊。咁我哋就要行嗰度啦。咁嚟到沙河頂呢個位置咧，確實地勢比較高主打一個文創美術呢一塊嘅。依家咧就係沙河頂嘅一個標籤啊。咁當然啦，沙河頂仲有一個標籤係咩咧？我哋叫沙河粉村啊。咁呢個係而家叫法啦，以前叫沙河大酒店啊。咁其實已經冇咗㗎啦，變咗一個服裝批發市場啊。有機會咧再帶大家去睇下。咁而家咧真正同呢個叫做沙河兩個字有關嘅就啱先所講嘅叫沙河粉村啦，仲係一間飲食機構嚟嘅。咁白雲山腳下邊咧，佢哋係有個鋪頭專門食沙河粉，各種各樣嘅沙河粉創作美食啊。曾幾何時沙河粉都好威㗎。我之前睇啲資料睇到我相信我哋嘅觀眾咧肯定會記得呢件事。沙河粉係專門攞嚟接待外賓嘅以前特別係啱先所講嘅沙河大酒店曾幾何時咧都係接待外賓嘅叫做指定單位嚟嘅。不過咧，隨住呢個時代變化咧，好多嘢都唔同咗啦。逐漸咧沙河粉呢個東西咧，都冇人敢叫佢，都叫河粉嘅啫。同潮汕嘅粿條啦，即係貴刁啦同一個東西嚟粿條貴刁呢個東西嘅嗰個喺大家認知裏邊咧，佢嘅區別咧就已經邊界模糊化咗㗎啦。好多人係唔知道原來粿條係粿條河粉係河粉分唔清㗎喎。而家啲後生仔。對於我哋自己嚟講肯定係知道啦。呢度咧應該就係網上查到嘅叫做戲服一條街全部賣戲服㗎喎。講翻沙河粉啦。沙河大酒店咧，由於確實係有時代衝擊啦，所以咧而家變咗個
批發市場啦。咁咧就唔知道會唔會後期咧有機會咧，即係將佢復刻翻出嚟。但係而家咁睇咧，好似咧就冇咁嘅計劃啊。其實我覺得都幾可惜㗎。啊，呢個叫星海苑喎，好犀利喎！嗱，呢隻就係拉布布啦啊！呢隻啊，喺個電商上面呢隻啊，呢隻就啱先所講嘅拉布布啊。咁啊，但係同廣州嘅拉布布咧唔係一回事啊！廣州拉布布咧係電機拉住一桶桶嗰啲布啊！啊，我哋去沙河頂嗰個批發市場或者去海珠嗰度先見到啊，去中大先見到啊。呢個係木棉幼兒園。哇！你睇佢呢個地庫入口，好犀利喎，一個城堡咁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咁樣可能睇清楚啲。哇！嗱，對面咧就係19路軍嘅呢一個叫做將士嘅陵園啊。咁咧即係廣州咧市中心裏邊啊，有三個陵園啦。黃花崗係一個，呢度係一個，跟住喺我哋嘅中山3路、中山4路嗰邊咧，即係越秀區老城區裏邊咧，仲有一個烈士陵園啦。嗰個係廣州起義嘅烈士陵園。嗱，咁我選擇嘅呢一個路線咧，其實係行得比較舒服嘅，就係由山頂往下邊行啊，即係落坡嘅路啊。咁咧建議大家如果翻嚟呢邊行街嘅話咧，即係話經過呢邊啊，想過嚟睇下咧，都係用呢一個路線會比較好啊。坐呢個地鐵啊6號線去到沙河頂站啊，冇記錯應該係 A 出口出嚟之後咧，跟住往住呢邊行。咁啊，跟住我哋視頻同樣嘅路線行咧，咁你就行得舒服啲，因為佢係落坡嘅路。嗱，呢條咧叫水蔭橫路啊，呢度行翻出去咧，廣州大道中嚟嘅。咁咧，我哋會繼續往後行啦。往下行咁計咧，我哋前面呢個位置咧，圍欄圍住嘅咧就係叫東風公園啊，細細地嘅公園仔。咁水蔭路呢邊咧都有好多高樓大廈嘅喎，呢邊咧就有啲呢個叫做星光英景啊，應該係啊。我哋嘅右手左手邊啊，呢度咧就係東風公園啦。我見到裏邊咧係有游泳池，但係咧個游泳池而家咧變咗打羽毛球，好搞笑啊！呢個叫星光影景喎，啱先睇到啦。咁應該係一個寫字樓嚟嘅。
嗱，對面咧呢一排咧，基本上都係酒店嚟㗎，包括嗱，我哋見到呢個柏高酒店同啱先嗰個星光影景上面咧，好似都有2間酒店。所以其實推唔推薦住喺呢度咧？我又一般般㗎。點解咧？因為雖然話樓下咧即係環境都唔錯啊，幾舒服啊，幾安靜，但係咧行去地鐵站咧都幾麻煩下嘅。行過嚟嘅話，可能都有成接近20分鐘先去到呢度。咁除非話我哋可以即係正常嚟講就我哋打車出行啊，咁另當別論啦。交通出行嘅話，呢度咧可能會差少少㗎。呢度咧就係東方公園啦，啱先所講嘅。不過咧有一說一咧，就係話如果呢度上面咧要收地鐵，我估計咧唔會好有機會，因為咧呢個位置地形唔係幾好。嗱，呢度係民政局喎。今日有人結婚添啊！咁接近呢一個叫做5月份啊，咁叫做520啦。5月20號咧就應該會有一波咧，叫做登記結婚嘅叫做風潮啦。大家咧都會想點講啊？都會想去撐一撐呢一個意頭啊！攞個諧音。OK 咧，我哋繼續往水蔭路嗰邊行啊。嗱，往後行咧，水蔭橫2路都係最後行翻出去咧，係廣州大道天河北嗰邊啊。我哋咧就要拐一拐啊，拐過嚟呢邊。最終咧，其實我哋會去行翻出去，應該係環市東路嗰邊嘅。我哋繼續往呢邊行啊！呢個係水蔭路小學啊。咁咧，我哋接住往後邊行嘅話咧，更多咧就會見到嘅應該係住宅啊。咁啊，真係老街區嘅樣子啦。呢度往後行。好在咧，呢邊咧車唔多。小朋友話準備要落雨喎。睇個勢就唔似啊。呢度有啲咩車咧？27路啊，廣惠路去東莞莊，哇，夠晒遠啦！呢邊咧就見到啦，比較多
呢啲居民樓下嘅底箱啊，主要咧都係為我哋嘅樓上居民服務啊。呢邊見到咧比較多嘅咧都係高層嘅小區住宅喎。有啲犀利啊！因為咧我之前咧真係好少過呢邊。嗱，我哋睇睇呢度有咩車？27路、78路，哦 OK， 78路犀利喎，岑村去到東山廣場。嗱，呢邊咧比較地我只能講宜居啊，比較舒服啊。嗱，不過咧，你話想喺呢邊咧揾啲老字號咧，應該咧就比較難㗎啦。都係啲70、80年代起好嘅一啲小區，相對嚟講睇得比較新啲。不過呢邊咧都幾多嗰啲交警鐵騎咧喺度巡邏喎。其實係捉咩咧？捉違停啊！呢邊係水蔭南路。我哋繼續往後走。嗱，其實一直往前行咧。行翻出去咧，就馬上係到呢一個叫做動物園嗰邊噶啦，環市東路噶啦。
街坊。呢個犀利啊！七寸飛飛飛蠔嚇，好衣飯店，源於2005年，哇！都算係老字號啦啩。食海鮮㗎。哦，以前呢度咧係車檢所啊，而家冇㗎啦。其實我哋而家咧國內有咁多呢啲叫做新能源車咧，基本上前2年咧免檢㗎啦，所以咧將呢啲咁嘅業務咧全部歸集晒咧去1、2個地方搞啊。咁廣州咧市中心呢啲機動車檢測所咧越嚟越少㗎啦。已經係我哋嘅視頻裏邊咧，我第3次見到有啲羊城鐵騎啦。咁咧就佢哋會喺個車嘅車尾度咧裝住幾個呢一個攝像頭啊。咁佢哋抄牌咧就唔使停車，直接路過咧，咁佢掃到你咧，咁就抄咗㗎啦，好先進㗎。还有个包，他这来个包，咱俩背这个包嘛，背个包干啊。我上次这里放个铜锣，放3年了。嗱，好似對面咧冇問題，對面畫咗線㗎。嗱，好似呢種咁啊，我哋面前睇到呢台本田咧，咁啱先應該咧就俾阿 Sir 抄咗㗎啦，咁就成為2嚿水啦。而家咧唔使落車，又唔使貼單啊，一掃就搞掂啦。呢邊咧嗱，生活氣息咧都係比較重嘅。咦，行埋上嚟先啦。哇！呢度啲樓價唔平啊，都要睇到啲咩高層嘅，譬如咩東風廣場嗰啲啊，都要成6、7萬一方啊。8元1盒，15两盒，到多少分？3块钱垃圾。刚买。
嗱，行翻出嚟啦，行翻出嚟呢一個環市東路啦嚇。咁我哋咧今日視頻咧就應該都差唔多要結束㗎啦。行咗好遠啦嚇，我哋。咁咧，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訂閱啦，因為咧可以跟住我哋嘅鏡頭咧，咁就足不出戶去睇廣州咧唔同嘅地方嚇。如果你點咗訂閱之後咧，我哋有視頻上身你就唔會錯過啦。咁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啊。OK， 咁咧今期視頻咧暫時就去到呢度啦。咁啊，下期更精彩，千祈唔好錯過，記得點訂閱啊！我哋下期見啦，拜拜。我这会儿也没煮。